分真假。大家咧，如果成日都會上 Facebook 啦，或者可能係上一啲嘅 IG 嘅時候咧，已經見到好多廣告咧，關於 Fromage 啊。咁當然啦 ，Fromage 咧，因為佢咧可以幫你咧去緊緻肌膚啊，好多人咧都好中意 Fromage 呢一個嘅儀器嘅。不過咧，當你哋購買嘅時候咧，其實你知唔知道究竟嗰部機係真定假嘅咧？所以今日咧，我就會喺呢度咧同你哋教你大家咧點樣去將呢部機咧究竟點樣分真假。其實咧，假嘅咧當然啦係層出不窮嘅假，知道出邊有，但係實質佢係點樣樣咧？真嘅就比較暗，假嘅呢個版面就比較光啲嘅，同埋喺個版面上面呢，如果你捽落去嘅話呢，假嗰啲呢可能容易甩，尤其是呢個位呢，假嗰啲好多時都俾人捽甩咗嘅。角落頭呢，你就會見到 setting 嗰個掣呢係入啲嘅假嗰部，真嗰部呢係出啲嘅。係啦，咁可能你會覺得哇，連呢啲咁 detail 都要睇嘅，其實有時就係差嗰少少，就係差嗰少少，即係好似 Hello Kitty 嗰隻眼咧闊啲同埋啲，你就知嗰個係假，同一個道理咁解啫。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貼 pad 啦，咁啊貼 pad 嗰度咧係貼一塊嗰啲即係我哋嗰個即係嗰塊可以 conduct 嗰塊 pad 咧，就呢個位應該係藍色嘅，咁就係放喺呢度啦。真嘅咧，大致上咧喺個外形嗰方面咧，你就可以知啦。而擺翻嗰個手掣嘅時候咧，呢個位其實係一個攝石嚟嘅，佢會攝翻去咁樣勾翻喺呢度。咁基本上咧就係即係真機大概個樣。我真係見過咧，由幾千蚊啦，去到幾萬蚊都有嘅喎。咁點樣可以咁大個分別㗎？咁其實究竟 Fromage 係要幾多錢㗎？打個 Fromage 嗱，講真，你話真係打一部真嘅機，同埋用行貨嘅一啲探頭嘅話咧，其實講真，我覺得18,000蚊去到3萬幾4萬蚊咧，係一個合理嘅價錢嚟嘅。因為講真，你買部機都差唔多成8萬啦，咁你仲有呢啲探頭，每一次其實佢都係要入一個新嘅幫你打。咁其實根本上咁貴嘅，根本個 treatment 就係咁貴。咁再要加上你嘅 location 啦、醫生啦、係咪醫生幫你打啦、人工啦、鋪租啊各樣咧，其實根本上呢一個療程係要咁貴，係因為本身廠商或者一個 investor 佢自己買翻嚟啊，同埋買呢啲嘅 equipment 咧都係錢嚟嘅。每一塊呢啲佢要同你過濾嗰個塊 pad 咧，又係錢啦。咁佢仲有個 cryogen 冷凍喎，咁佢後邊嘅冷凍亦都係錢嚟嘅喎。咁所以其實咧，點解呢一部機佢打嘅時候其實係要咁貴咧？就係因為咁啦。咁但係你話唔係喎，出邊可能我真係有啲好平嘅，咁點解會有啲可以好平嘅咧？咁你就要視乎當然啦，佢係咪真機啦？佢係用一部乜嘢用咩頭啦？佢係用一個水貨頭定行貨頭，甚至2021年廠出打後咧。基本上你唔用唔到啲咩充直頭嗰啲嘢嘅，因為咧你一用充直頭咧，你插上去咧，佢就會話俾你聽 alert 用唔到嘅。有啲咁Fromage機咧，有啲人係可以擊破咗佢，可以用到充直頭嘅。咁所以你話如果嗰間鋪頭係幫你用充直頭嘅話咧，其實佢就可能可以收得平好多啦。咁所以你就要衡量啦，究竟我去嗰笪地方信唔信譽㗎，安唔安全㗎，或者我知唔知道係咪一個真機，或者係咪真頭嚟㗎，係咪真係行貨頭啊，定係充直頭嚟㗎？呢啲你就要去小心去揀選下自己，因為你就去返你自己真係相熟，你自己對佢有信任嘅一啲嘅店鋪啦，去幫襯就會比較好啲啦。所以咧就唔一定係話貪平咧就係好嘅。咁因為好多你要計埋啦，哇！佢 location 喺邊㗎？原來喺啲好橫街窄巷啊，定係點啊？好凹凹凸凸啊嘅地方啊咁佢點會又有入？即係可能入部機都唔平嘅喎，咁可能都成8萬嘅喎，咁你就要衡量下有冇可能性，呢個可能性高唔高？即係有好多嘢你就要自己去小心啦。咁如果你話喺頭嗰方面咧，我可以俾你睇下點樣去分 Fromage 啦嘅探頭啦。嗱，其實一真嘅頭咧，通常就你會見到佢個膠邊咧係幼身嘅，呢個紫色膠邊好幼嘅。假嗰啲咧，我睇過有時喺啲大陸嗰啲網嗰度見過咧，嗰啲假頭咧，呢個位咧就比較好闊嘅。假嘅咧，外邊就好似一個橙橙地一個嘅圈。用得個假頭嚟幫你打，你就知道應該佢嗰部機都係假㗎啦。黑咗呢啲 Fromage 喺側邊咧，假機都有呢一個字嘅，所以你就要真係自己小心。啱啱俾你睇咗有一個
即係打面啦，咁佢有600或者係900塊啦。其實咧佢有另外一個頭咧，專係放眼嘅喎。咁有啲人咧就話唔係啊，我眼面頸啦，我收你眼面頸啦。咁其實眼咧，你可以話呢個可以打近貼眼袋可以嘅，即係近近你都可以。但係你話真係要打到眼蓋咧，你係一定要用呢一個頭嘅。呢個頭咧係冇辦法打眼蓋，因為呢個頭咧你用可以打眼蓋咧，醫生咧就要幫你滴麻藥啦，落隻眼度啦，就要攞呢個吸盤，係好恐怖嘅望落去，但係其實即係整慣咗就唔驚㗎啦。其實係你要戴呢一個黑色嘅眼罩落隻眼度喺裏邊，佢會幫你滴麻藥，攝咗呢個落去，跟住先至用綠色呢個眼咧就幫你打晒，即係兩邊。咁如果你話打眼咧，基本上嚟講咧，你起碼要打400幾下啦，因為咧你要200幾咧就 for each， 即係每一隻眼啊。咁所以咧450啦係 the best 啦。咁當然啦，佢都有出200幾下嘅頭嘅，但係建議係要用450嘅，因為真係好少嘅咋，每邊200零咁樣，其實好少嘅咋。咁就醫生要滴麻藥咧。加埋呢塊嘢，咁點可以平呢？你諗下呢件事，即係聽落去都要一個 procedure 啦。當然，咁所以你淨係打眼都要萬幾蚊，係走唔甩噶啦，一定。咁所以你話萬幾蚊打隻眼都走唔甩，再要加埋面，咁你仲要話加埋頸，咁再要愛多個頭，仲要部機咁貴，咁就所以好難去話好平啦。咁如果你話啊唔係啊，我去可能佢收得好貴嘅嗰間，咁唔緊要嘅，或者可能嗰個地方嘅 location 係好靚。係一個名醫幫你打，咁淨係醫生個價錢個費用都唔少啦。咁所以就呢一個大家你就要自己去衡量，究竟我係應該俾幾多錢去打，同埋幾多錢係為之合理啦。好啦，咁今日咧就係我同大家嘅 sharing 啦。咁如果你中意我 channel 咧，就記得咧撳 subscribe 啦，同埋俾翻個 like 我啦。咁同埋你可以咧俾啲意見我啦，你係想知啲咩嘅資訊啦，咁我都喺呢個頻道裏邊咧可以同你大家分享嘅。咁下次再見啦，拜拜。